大家好，我係 Y Y。咁今個星期咧，我就踏入咗24週啦，咁所以咧就會去做呢個妊娠糖內嘅測試啦。因為我本身咧冇做生小朋友嘅功課啦，咁所以咧我係完全唔知道本身佢係需要做啲咩啦，同埋我亦都唔知道香港流程係點樣啦，所以我亦都未必可以比較到佢同加拿大嘅分別啦。咁但係咧就 show 俾大家睇下，可能加拿大到底做呢個妊娠糖內係點樣啦。其實我都幾擔心今日呢一個 test 嘅，因為喺懷孕期間啦，其實我都經歷嘅嘢都好似都已經會爆發出嚟咁樣樣，即係其實我個懷孕嘅過程都唔係輕鬆嘅，因為我都有出診啦，不過兩種診咯。因為其實糖內最主要咧就係 check 你嗰個消化你糖嘅程度。如果你真係 check 到有糖尿病嘅話咧，係好嚴重嘅一件事嚟嘅。而且都好麻煩啦，咁就希望我今日可以 pass 到。今日 Alex 都係放假嘅，基本上我做任何 test 咧，佢都係放假陪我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去做呢個 test。你可能見 OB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一張單俾你啦，咁就叫你24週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去做呢個糖篩。啱啱發現糖篩同糖內係唔同嘅，咁佢就會同你講你需唔需要空腹啦。咁其實我見好多人咧都唔需要空腹去做呢一個 test 嘅，但係佢就叫我最好就3個鐘頭前就空腹咁樣。咁我都有聽話嘅，唔使撳水。咁我咧就係選擇咗去 Life Lab 嗰度做啦。去到嘅時候咧，你俾張單佢，跟住俾埋張 health card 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之後就等艾明攞糖水。點解得到我嘅糖水？啱啱佢嘅原理咯，跟住我同佢講，我想要橙。好醒啊！嗰個人即刻笑咯，佢話：誒咁醒嘅，你 set 揀我落去。好驚啊！唔知會唔會好難飲？5 minutes 啊5分鐘要飲晒。冇乜嘢，好甜。可能因為冇芬達咁甜。可能因為係橙味。邊個話飲難飲到死㗎？可能係飲原味。唔係啲人話呢個味好。我都想試下，但我冇可能。開始啦！凍啊！好凍。其實飲咁多凍嘢係咪唔好㗎？但係要算算。唔係因為唔凍好難飲，我理解。係。即係唔凍嘅汽水。唔凍嘅汽水係再甜啲。見唔見啊？跟住而家要坐喺度1個鐘等抽血。其實啲嘢唔難飲嘅，但係咧飲完好想嘔。一下飲咁多糖嘅。我唔知啊，但係凍不過算啦。你話唔凍就再甜啲。唔凍應該搞唔掂。凍好啲嘅，佢係冇氣嘅芬達，但係佢冇芬達咁甜，所以其實我 OK。我唔覺得好難飲咯，我個個都話好難飲，但係個喉嚨好唔舒服咯，即係一路飲咧佢會好刺，好格格地咁，飲到最尾會好想嘔咯。其實我而家都有啲唔舒服，唔可以喐咯呢一個鐘，如果唔係就會頭暈想嘔。如果你嘔咗出嚟嘅話，你要再飲過。深呼吸。休息下。希望我 pass 啦，冇事嘅。跟住 pass 完我哋就去食嘢。咁咧，我而家已經做完呢個 test 啦，等住1個鐘之後咧，佢就會叫你去抽血啦。我唔知係咪我個 OB 要我驗得特別多嘢啦，咁我今次咧就要驗埋尿啦，同埋我抽咗7支血。我唔知點解要抽7支血咁多，我明明聽啲人講係抽3至4支左右噶啦，咁但係我就抽咗7大支。咁我而家就要去食嘢去補一補先，因為抽完血咧真係好攰啊！嗰個人有啲頭暈，跟住同埋想嘔咯。我哋而家去 Costco 買啲嘢，再同埋食啲嘢先。我哋買緊嚟緊 party 可能要用嘅嘢。而家食完嘢咧，基本上都要散下步。但係咧，其實我而家勁眼瞓咯。你抽完血係好眼瞓嘅，我次次都，仲要俾人抽咗7支。咁今日咧就係做完糖篩嘅第2日啦。咁其實琴晚咧已經出咗報告噶啦。咁我喺 Life Lab 嗰度做啦。咁咧佢就會俾一張曲咁樣嘅嘢你啦。咁你就可以註冊翻喺佢個網度咧。咁其實你當晚咧就已經可以睇到嗰個報告。即係當然唔係全部嘅報告啦，但係大家最想知道糖篩嘅測試結果咧，其實佢即晚通常都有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個指數出到嚟咧係4.6，咁正常咧就係4.4至7.8，就係算係合格啦。咁 over 咗7.8之後咧，你就有機會要做另一個 test 啦，就係75 gram 嘅糖
內，which is 嗰個咧就要做3個鐘嘅，咁同埋係好似要抽幾次血嘅都係。好彩我就唔需要做啦，同埋其實我都冇估到自己個指數係可以咁低。我嘅生活習慣應該唔算特別好，都幾中意食甜嘢嘅。我好中意食飯啦，好中意食麵包啦，所以其實我都幾 surprise 自己嘅指數係咁低。唔知關唔關我平時都中意食一啲降糖嘅，即係例如可能秋葵啊、麥皮啊、牛油果。咁我平時係食好多嘅呢啲，咁但係呢，點解我之前一路都咁擔心呢？就係因為我本身喺孕期出現咗好多唔同嘅情況啦，咁亦都有出疹啊，各樣嘢成，咁一路都以為係因為個糖吸收得太多，因為濕疹係好容易係因為糖啊，跟住濕毒啊咁樣，咁但係最慘就係因為我而家6個月啦，仲未可以清胎毒啦，咁所以我唯有就繼續忍受住先啦。咁喺度講少少關於妊娠糖尿嘅嘢啦。一開始咧，其實我都完全唔知係乜嘢嚟嘅，咁但係直至到我開始驚啦。糖尿咧其實係糖尿病啦，然後佢係因為你大肚嘅時候咧，你消化同埋分解糖嘅能力差咗，咁所以就會令到你好容易會有糖尿病啦。而妊娠糖尿呢樣嘢咧係會有機會令到你嘅 BB 早產啦，亦都會令到你個 BB 過大啦，係對媽媽同埋 BB 都有危險嘅一樣嘢。而如果你嘅屋企人咧係有糖尿病嘅病史嘅話咧，咁你就會好容易都會有啦。同埋肥胖嘅人咧都係會比較容易患有糖尿病嘅。咁如果你確診咗妊娠糖尿咧，其實都會比較麻煩啦。一嚟你係需要控糖啦，咁但係咧如果你唔夠糖嘅話咧，你又需要去打胰島素啦。不過去到打胰島素嘅情況咧，已經係比較嚴重少少嘅。如果你食唔夠嘢咧嘅話，其實你身體咧係會釋放一種叫做酮體嘅嘢嘅，因為你冇食到嘢，冇吸收到一啲熱量啦，咁佢消耗唔到你嘅熱量啦，咁佢就會變相消耗你嘅脂肪啦。消耗你嘅脂肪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咗一啲廢物，嗰個廢物咧就叫酮體咁樣樣嘅嘢啦。咁詳細大家可以 Google 下啦。個酮體咧係會有機會令到你酮中毒，你身體上面產生嘅毒素咧 BB 係會吸收到嘅。點解有啲媽媽係必須要係咁逼自己食嘢呢？就係因為唔可以令自己釋放一個叫做酮體嘅物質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喺控糖嘅同時咧，亦都要確保自己係飽噶咯。明白大家都會好驚肥。我都驚，畢竟大家都係一個有容貌焦慮症嘅女士啦，你會驚自己肥係好正常，所以會引致到自己唔想食嘢。但係因為咧，我係搞唔掂，我係一定要食嘢，我唔食嘢咧，我係會想嘔嗰種啦。我唯有就係少食多餐啦，或者食一啲升糖冇咁高嘅嘢啦。如果你真係控制得自己太緊要，或者你怕肥而唔去食嘢嘅話咧，其實係對 BB 唔好啦，亦都對你自己身體唔好啦。的而且確你嘅體重可能會唔上升，但係其實你有小朋友係唔會唔上升你嘅體重噶嘛，除非你可能係真係一開始會喪嘔咁樣樣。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孕婦如果你係正常 BMI 嘅話咧，你控制到自己成個懷孕期間大重多12至15 kg 咧，咁都係一件好正常嘅事。即係你唔需要逼自己話我淨係可以重7 kg 啊8 kg 啊，的而且確係有呢一類嘅懷孕媽媽嘅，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咁勁噶嘛，就係個個人都咁忍到口啊，或成日做運動啊，即係人都係需要食嘢，同埋人都係有慾望噶嘛。所以我咧就採用一個少食多餐嘅策略啦，同埋咧我想食嘅嘢咧，其實我都會食嘅，但係可能放肆完之後咧，我會食翻比較清淡少少，例如可能飲完可樂嘅話，咁之後全日咪飲水咯咁樣，或者前一晚燒完肉嘅話，第二日咪就係食 raw food 咯，麥皮啊、牛油果啊，或者食麵啊、蕎麥麵啊咁樣，有一個 balance 咯，唔好太過放縱，亦都唔好太過克制自己。其實最後我自己覺得好多嘢都係自己嚇自己。即係可能我之前就好驚唔過啦，或者驚嗰個糖水好難飲啦，或者驚想嘔啦。其實你好多嘢都冇得驚㗎，你都要做㗎啦。何況我飲完之後，我就覺得其實好多人都誇大咗成件事咯。一嚟個糖水其實咧係唔難飲嘅，會有少少令到你唔舒服咯，但係佢唔係一種好難飲你飲唔到嘅味道咯。即係如果你可以飲到芬達嘅話，你唔會飲唔到呢一支糖水咯。但係原味我未試過啦，咁所以我評論唔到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最好咧，你係問去攞雪凍嘅。我另外覺得每一次嘅做呢啲咁嘅 test 啊檢查，另一半嘅陪伴係好重要咯。其實佢嘅陪伴喺實際上嘅作用係冇乜嘅，但係喺心理同精神上嘅支持係好重要咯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之後咧亦都會陸陸續續分享一啲我嘅懷孕嘅 vlog 啦。大家睇我而家今日嘅狀態好似 OK 啦，係咁因為我今日嘅狀態 OK，所以我先拍片啊嘛。其實大部分時間咧我個狀態都係非常之唔 OK 嘅，因為我孕期咧都係比較辛苦少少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少少我懷孕期間嘅經歷啦。
咁希望所有準備做堂內同埋堂西嘅媽媽咧，都可以順利咁樣通過啦。咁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仲有 follow 埋我同 Ice 嘅 IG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